玉子蝦，佢嘅賣相同埋味道都好正，我哋屋企大人小朋友都好鍾意食。做法簡單，材料簡單，一齊睇下啦。材料非常之簡單，就係呢3樣：玉子豆腐2條，中蝦6隻去頭，2個雞蛋，準備一個咁樣有少少深度嘅碟就得啦。呢個玉子豆腐，咁呢，佢通常係有一個切嘅位嘅，咁你就架一刀落去。咁呢，有時佢係啜得好實㗎，咁你就喺呢個上邊呢個位呢，剪一剪佢，剪2個窿，咁呢佢就好容易出㗎啦。咁就出到嚟，呢邊又係一樣啦，剪咗佢呢，咁就容易出啲啦。就切咗嗰個頭出嚟先啦，個頭一陣間都可以放喺中間嘅。咁大概嘅 size 呢，就係切到呢度半寸咁上下啦，就得㗎啦。OK， 大啲細啲都唔緊要嘅，最緊要係擺得到就得啦。一陣間呢，我哋係要好似咁樣圍住個碟個邊咁樣擺一圈。將切好嘅玉子豆腐圍住碟邊疊一個圈，將邊角料放喺中間，將2個蛋打開，蛋漿等間會淋喺玉子豆腐嘅碟裏面。準備一個量杯，我哋呢，除咗雞蛋之外呢，我哋要加水嘅。咁呢，我哋先嚟睇下雞蛋有幾多份量先。OK， 咁我倒呢個蛋漿落去呢一樣，蛋漿大概係半杯，咁我哋呢就要加1倍半嘅水，加水1又1/4杯，係啦，咁然後繼續攪勻佢啦。喺倒落嗰個碟裏邊之前呢，我哋先將佢過濾咗啲泡先啦，將啲泡泡過濾咗，因為啲泡泡呢，蒸熟咗唔係幾好睇嘅喺個碟嗰度嚇，咁我哋過濾一次。咁如果你仲見到仲有少少喎，咁可以用個匙羹將佢拔起，係啦。就將呢一個蛋漿呢，就喺呢個碟嘅中間嗰度呢淋落去。淋落去，盡量唔好俾佢起泡啦。如果佢起泡呢，你可以用個筷子篤一篤佢，咁樣。煲一煲滾水，將呢一碟玉子豆腐放入去蒸10至12分鐘。OK，咁我哋呢就希望啲蛋呢蒸出嚟係好滑溜嘅，所以呢我要用呢一個撐蓋將佢哋冚起嚟。蒸蛋嘅時候，我哋嚟煎呢幾隻蝦，蒜蓉油起鑊，將蝦放入去，中小火慢煎，1分鐘之後反轉，再煎多1分鐘。呢度有1茶匙糖、2茶匙豉油、3茶匙水。淋落呢啲蝦嗰度。冚蓋焗1分鐘，聞到好香。我哋而家加一個葱同埋芫茜，蝦就煎好啦，時間啱啱好，玉子豆腐都正好係蒸熟咗啦。我哋而家呢，就將呢一個蝦呢擺上去，圍住一圈咁樣擺上去。咁啲豉油呢，就咁樣淋落去，玉子蝦就可以上枱啦，賣相係咪好吸引呢？
又到試食嘅時間啦！試下先。啲蛋好滑啊！味道啱啱好。嗰啲玉子蝦好香，因為有啲蛋同埋呢個煎蝦嘅豉油。咁咧，我哋食一隻蝦試下啦。哇！呢個蝦好嫩啊！片尾嘅時候，想問下你，見到呢個玉子蝦，係咪覺得有啲肚餓呢？我都好希望同你分享呢一碟玉子蝦㗎，下次見。